嗰啲人走嗰啲啊。結果咧就我部門咧11個人剩翻4個人，所以做到我自己都唔知佢發生咩事。咁今次嚟講咧，我都係啱啱又係琴日，你啱啱講海泉灣啦，我都係啱啱琴日翻嚟，因為太支持唔住啦，結果自己行開下嚟疏一疏，但係見到海泉灣咧，我係好臨呢間酒店嗰張床。靚唔靚啊？咁正啊！我淨係知道我瞓到張床好舒服，瞓唔想食佢。你跟個人團自己啊？跟個人團，不過我真係好推薦嗰間海泉灣裏邊嗰個環境。如果你真係個個想係 relax 嘅咧，真係要可以考慮下呢個新景點嘅。因為遲啲嚟講咧，我就唔知會破壞成點啦。一普及化嘅話，你即係普及。太靚啊！真係太靚。就唔會話有咩好嘅效果喺度。有冇耳仔牙？咁另外咧，我就正話啱啱聽到你講嘅話山區小學嗰啲，我突然間諗起有2位同學話退休啦。咁我都有個款主喺度嘅，因為我每年去山區教。而家我都會去清遠，因為我哋公司嗰個員工會咧，亦都喺清遠嗰個整咗個希望工程小學嘅，已經係跟咗成6年㗎啦。咁一路都睇住佢有個改變，但係始終咧每次探親佢咧，佢都係最缺乏就係新嘅思維同埋新嘅教師係教佢哋裏邊一啲嘢嘅。咁佢哋咧就俾嗰啲咧，其實好希望咧有啲係幫到佢哋帶一啲係教學上嗰啲思維嘅嘢嚟改變佢啲學生嗰啲，因為佢哋太過多年係保守翻自己內部，即係內地裏邊嗰一套㗎。咁我聽如果有啲同學咁譬如係教書嗰啲咧，歐老師好嘢，希望佢哋考慮下啲做一啲公性嘅有意義嘅工作啦。OK。好啊，不過呢度可以補充嘅，唔使用咪啦。其實咧，我哋保研會咧做咗10幾年咧，咁我哋咧就喺軟件方面都做得幾好。咁我哋咧就啲咁即係少補充啦，因為我哋做咗10幾年咧，咁其實軟件都我哋都做咗好多。咁我哋咧就好彩啦，呢幾年都有啲學生咧就走即係大專學生咧，直情喺嗰間我哋嗰山區教咗一年，即係 stay 1年去教書。咁我哋最近咧有一啲英語老師咧，直情係培訓翻粵北山區嗰區，如果清遠應該都可以過嚟我哋嗰邊參加。係啊，咁咧我哋咧就直情係有個培訓嘅英語課程俾佢哋。咁另外我又知道咧，就而家活知識咧社群嗰邊咧，佢哋咧又喺貴州同埋喺西北部咧，佢哋又係展開呢個即係教書嗰個培訓計劃。咁可以大家係可以互通交流。如果你有興趣咧，我哋喺貴州同埋連南嗰個咧，我哋有個聯席會議，每3個月咧就有一班人咧坐埋一齊嘅。咁譬如我哋啦，活知識啦，好多苗圃啊等等10幾個啲團體咧，就坐低傾下。第一就唔好 overlap 個 service 啦。第二咧就有時即係話，譬如有啲貪污啊，或者即係有啲乜嘢嗰啲即係啲黑暗嘅嘢啊，咁大家去交流咯。譬如政府個政策啊、2年1補啊，究竟入邊講啲乜嘢，大家又可以 share 咯。咁如果有興趣可以講埋嚟我哋啲。好啦，多謝。